黃 Auntie 要你去其他書院度接奶同借書，唔好意思啊。李醫生，當年打蛇打中咗你，唔好意思啊。何經理，當年院慶啲人釘 beat 太大聲，嘈住你溫書，唔好意思啊。德仔，逸夫書院咁多嘢玩，之後幾年都要煩住你啦，唔好意思啊。25年嚟，我陪你經歷過唔同嘅起起跌跌，逸夫書院用心鋪出新里程。